有條紋的斑馬，節錄沒有條紋的斑馬。斑斑諗，一定係月亮匿埋咗入去雲裏面，自己全身又黑麻麻，大家先會見唔到佢。好彩河馬大嬸打開咗個電筒，睇到斑斑嘅眼睛。斑斑，呢個係咪斑斑啊？點解變成一隻小黑馬嘅？知道斑斑變成小黑馬嘅原因之後，媽媽並冇向魔法青蛙求情，佢都希望斑斑改過自新，唔再講大話。斑斑本來以為做小黑馬都冇咩唔好，但係天一黑，大家都見唔到佢。唔理係行路定係踩單車嘅人，都會成日撞到佢，嚇到斑斑夜晚都唔敢出門口。而且細佬當佢係陌生人，除咗唔同佢玩，有時仲想咬佢。喺學校，同學都會對佢指指點點。大家都知道，斑斑身上面嘅白色條紋係因為講大話先會消失唔見。失去咗條紋嘅斑斑就好似俾人貼上咗說謊嘅標籤，佢講嘅話都再冇人相信啦。斑斑唔中意呢種感覺，深深咁樣反省之後，斑斑終於知道講大話係唔好嘅行為，所以佢去揾魔法青蛙懺悔。但係斑斑一入門口就唔小心踩碎咗青蛙跌咗喺地下嘅眼鏡啊！係邊個嚟呀？有冇見到我副眼鏡啊？唔係我。斑斑習慣性咁樣想講大話，不過一諗都唔應該繼續呃人，佢即刻誠實咁樣面對自己嘅過錯，執起被踩碎嘅眼鏡。斑斑行到魔法青蛙面前，低住頭咁樣講：青蛙姐姐，我係斑斑啊，我唔小心踩碎咗你副眼鏡啊！原來係斑斑。青蛙姐姐，我知做錯啦，以後唔會再講大話呃人噶啦。斑斑低頭咁樣認錯，請將我身上面嘅條紋變翻嚟，好唔好啊？青蛙笑住咁樣講：斑斑，企喺鏡前面睇下，哈哈，我嘅條紋變翻嚟啦。但係點解淨係得塊面上面有嘅？魔法青蛙呵呵咁樣笑着唔回答，因為揾唔到隱形眼鏡，眼鏡又被踩爛。斑斑做咗青蛙嘅眼睛，拖住佢去配新眼鏡，結果發現一直專注研究魔法書嘅青蛙，近視度數又加深咗啦。斑斑，多謝你帶我嚟配新眼鏡啊！而家我連細細嘅蚊都睇到啦！青蛙即刻伸出舌頭，開心咁樣食咗一隻蚊。呢個時候，斑斑身上嘅條紋又多咗幾條啦。改咗說謊嘅壞習慣之後，斑斑先至發現認錯並唔係一件困難嘅事，只要勇敢面對過錯，改過自新，大家都會原諒你。黑熊大叔，雞爺爺喺水溝隔籬跌倒啊！而家喺大家心目中，斑斑已經係個誠實嘅乖細路，只要佢一打電話，熊大叔就會即刻開救護車嚟幫手。學識得誠實嘅斑斑，身上面嘅白色條紋全部變翻嚟啦，佢越嚟越快樂，越嚟越有自信，唔講大話，俾人信任嘅感覺真係好啊！